你仲有，你仲有，你仲有，你仲有12分啊！唔係，你仲有15分啊！你打咩啊？我講做咩啊？係用個白色波打白色藍色波，個白色藍色波喺邊度啊？呢度兩個啦，我打唔到白色黃色波，我只可以打到一個啫。掂住，啲膠掂住身體，掂住身體嘅，唔可以離開個身體嘅。一離開個身體咧，就即係代表你企到啦，打唔到我呢度啦。你都打唔到啊！我知你打到我呢度，但依家唔係掂。喂，捉下。都唔痛。唔係通問題，你阻住我運作下。我打11個，我打到佢。你打？我打11。哇！我知會有。可以。喂！做咩事？都可以打。我知人入。你唔入嘅你。我死啊！我知我會贏。哇！咁咪換唔到咯？你將第二份快啲。哇！Yeah！ 繼續我哋可以。Yeah！ 22分喎，我22分啦。擺落去隻手，擺落去張台呢度。哇！唔係你企得太遠啦，跌死你啊！你一陣打翻。你打藍色。買車人姐姐 please， 姐姐 please。哦？係啊，姐姐 please。喂，姐姐。係。喂，攞隊，打10號中間隊。我幫你打未？我幫你打。好啊。我知你啊。你打邊個？我自己打個。你打10同埋1號。你唔使咁計錢啦，你講。我斜喎。唔使咁計錢啊！一隻手扶住開十字架，一隻手扶住十字架，唔好打住。唔係隻手調翻轉，隻手喺上面，我而家咁樣揸。我點解快好先啊？頭先你唔準嘅啦，調翻轉隻手，唔係呢個擺後邊，個十字架擺後邊，如果唔係你唔準。OK，好，繼續。好，係啦，啱啦，瞄準唔到啦，過咗啦已經。好，我幫我擺翻個十字架過嚟。我都想問。咩啊？你想試多次係嘛？係。咁咪講翻個咧？試多次，係咪要試多次？係。